唔使返工嘅我，今日帶大家去食超大隻、超抵嘅生蠔啊！日本仙台青葉通一番町站附近就有2條巷仔佈滿晒林林種種唔同特色嘅居酒屋，呢度仲有個水井，幾特別喎。雖然而家冇開頭都，本身都係諗住行下，點知俾我哋尋到寶喎。呢間食蠔啊，5蚊港幣一隻啫。咁我呢一種就係細嘅 size，呢個就係中 size， 中咧就大概10蚊港幣到啦，係細 size 就大概5蚊港幣。黐，好過分咁大隻，塊面咁大喎，10蚊喎。好味，佢係偏 creamy 嘅，唔爽嘅，好有海水味。我哋嗌咗呢個，咁仲有好多種唔同嘅771係一杯嘅，75、50，我哋試呢個咯，呢個係限定，0蚊港幣一杯咗咯，一啲都唔辣口，好重米味嘅呢個，好味啊呢個，好想一啖飲晒佢，留翻啲俾我吧。第二轉嗌咗啲細嘅，哇就顯得真係好細啦。跟住我哋就嗌咗呢個，即係3個呢個日高傑，原來係技巧嚟嘅，點解斟到滿晒底？因為呢個居酒屋，所以每個人都一定嗌一杯嘢飲。得意啊，熟嘅咁醬卜卜㗎。我哋一共食咗32隻生蠔，7000幾yen，即係300幾蚊，真係好抵。想知道唔使返工嘅我去邊度玩，記得關注我啦。